最近天氣炎熱，但係有3個夏天常識，原來90%人都做錯，睇下你又有冇做錯先。中暑？唔會啦，飲翻杯冰凍嘅奶茶就得㗎啦。錯，凍奶茶唔單止唔防中暑，仲可能會有反效果㗎。高糖高脂嘅飲品，身體要用更多嘅水分去代謝，凍飲仲會令到腸胃血管收縮，身體更加難散熱，而且凍飲仲會欺騙你身體嘅口渴信號，你以為解咗渴，其實身體仲係缺緊水。夏天搽足防曬㗎啦，實唔會中暑啊！防曬淨係可以預防曬傷㗎咋，淨係搽防曬都係唔夠㗎。要預防中暑，正確嘅做法係出街記得要帶齊出門三寶：水壺、遮陽傘、小風扇。補水要及時，唔好等到口渴先飲水。仲有啊，記得正中午要避開戶外嘅劇烈運動。如果頭暈面紅，要快啲去陰涼嘅地方唞下啦。我個仔學游水啊，望一陣電話冇事嘅。浸親只需要短短幾十秒，可能無聲無掙扎。你望電話嗰30秒，可能已經出事啦。要預防浸親，細路玩水，大人要全程睇住，唔係睇電話。第二，游水要選擇有救生設施嘅地方，唔好自己亂咁嚟。第三，飲酒食藥，身體見攰就唔好落水啦。仲有啊，落水前記得要做足熱身措施，學識游水加自救，關鍵時刻先可以救到自己。夏天咁熱，行到嚟都身水身汗咯，唔使熱身啊嘛？熱身啊嘛，熱咗啊，開波！求其拉筋等於冇熱身，要預防運動受傷，最緊要就係必須要做足夠嘅動態熱身。運動後都要慢行5分鐘加靜態拉筋，幫助身體回復。仲有啊，運動時最好選擇吸濕排汗嘅衫，着運動鞋襪同埋帶上運動器具，千祈唔好太飽或者太餓先運動。運動前後都要飲多啲水，如果覺得有唔舒服就要停低休息啦。記住以上知識，夏日安全一齊手，開心放電唔洗手。